大家好，我係 Frankie，今日又同大家講珠寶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要講嘅呢粒珠咧，非常之特別。佢唔係一個普通嘅珍珠，佢係天然無干預嘅野生珍珠。我相信好多人都見過珍珠，但係今日講呢粒珠咧，同普通珍珠有啲唔同。佢唔係淡水珠，佢唔係海水珠，佢亦都唔係 Cashi，佢係真係100% 天然無干預嘅野生珍珠。咁究竟有啲咩分別咧？你都可能會覺得都係珍珠啫。但係咧，你哋知唔知道原來市面上99.9% 嘅珍珠咧都係養珠？如果你去 Tasaki 見到 Mikimoto 見到嗰啲以為唔係養珠嘅話，咁你就大錯特錯啦。就算市面上你見到賣得好貴嘅 Akoya 珠、大溪地珠、南洋金珠、澳白，甚至普通嘅淡水珠，呢啲全部都係養珠嚟嘅。大家知唔知咩叫海螺珠咧？如果大家真係對珍珠有認識咧，就知道海螺珠呢一樣嘢咧係非常之貴嘅。講緊就算一粒幾卡好細粒嘅海螺珠頸鏈咧，喺 Mikimoto 咧可以賣到1.5億日幣，即係大概95萬美金嘅。咁但係今日我哋呢粒珠咧就唔單止海螺珠咁簡單，連我自己都未見過，好多行家都冇見過。今次咧終於俾我有機會見到之餘咧，仲喺我手上成功咁樣賣出去。咁究竟呢一粒珠係咩珠呢？佢個名咧就叫做海谷甲珠，英文叫做 Spondylus Pearl。點解佢咁特別咧？因為佢唔止係海螺珠，海螺珠都仍然可以見到，但係呢粒珠咧好多人真係冇見過㗎。而且呢一粒珠咧唔係細粒，佢個直徑咧係達到11.7mm嘅。真正嘅收藏級。首先講下呢個 species，Spondylus Pearl 呢個 species 咧，其實佢通常都會喺啲南美洲厄瓜多爾啊、秘魯啊呢啲海域嗰度發現嘅。呢一粒咧個顏色非常之濃，成個構造啊同埋佢個洞，即係佢個形態咧都非常之完整完美嘅。睇啦，就係呢一粒啦，同大家介紹一下究竟點解佢咁有收藏價值。首先咧，你見到咧佢係一個非常濃嘅 magenta raspberry 嘅顏色，而且咧你見到咧佢咧係 certify 到咧個面咧係有 fire flame 有火焰紋嘅。大家都知道海螺珠有火焰紋越多咧個價值會越高，而喺呢個海谷甲上面有火焰紋咧，亦都非常之 rare 嘅。如果你對海螺珠有認識嘅話，一般都係米型啊嗰啲比較多，或者水滴型比較多。但係圓形嘅天然珠咧真係好難嘅，加上咧佢個洞即係佢成個圓度好高，所以鑲嵌起上嚟咧非常之大方，亦都非常之難得。再睇下佢呢個鑲嵌。其實個鑲嵌咧，我覺得咧做得非常之好，完全咧係可以 embrace 到呢粒珠本身個圓度啦，同埋佢個價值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咧你見到粒珠咧，其實佢中間嗰個部分咧係淺色啲，你見到佢咧一路漸變 ombre 咁樣出去，個框框咧係比較濃，中間咧係比較淺色啲嘅。咁樣咧亦都印證到佢係天然嘅珠嘅其中一個狀態，因為咧佢個過渡咧其實係好 natural 嘅，即係成粒珠咧。其實佢係由中間漸變淺色啲，慢慢再外圍深色少少，再去到中間呢一個位置咧，開始又係淺色，跟住白色，去到個底就直情係白色。買呢啲天然珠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睇下有冇呢啲天然嘅 characteristic， 好似我頭先所講嘅漸變啦，呢啲咧都係天然珠上面咧好容易會見到嘅一啲特點嚟嘅。跟住再睇下個鑲嵌咧，你見到咧用一個好復古嘅一個方法，好似一條裙咁樣，完全彰顯到嗰粒珠嗰個高貴同埋嗰個質感。最好嘅嘢都表露到出嚟，完全睇到佢漸變嗰個形態啦，同埋咧個底頭先我都講過佢冇封嘅，保留翻下邊白色嘅，俾我哋可以睇到個底係咩狀態。證書上面咧都係寫咗佢係 natural pearl 啦，另外咧下邊呢度睇到啦，佢係有 fire flame 即係有火焰紋嘅狀況嘅。跟住個 species 咧係寫住 Spondylus species， 然之後個點位我頭先都講咗啦，係11.7嘅點位。跟住個 comment 大家睇下 natural color no indication of treatment， 無論你係咩類型嘅買家都好啦，你要乜嘢貨我都可以揾到俾你。譬如呢啲咁 rare 嘅貨咧係絕對 collector's item， 罕有嘅貨咧已經唔係在於價值嘅問題，係在於你想睇想見都揾唔到。因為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出面連比較嘅貨都冇。所以我今次係非常之有幸，俾我有機會買到呢一隻咁特別、咁 rare 嘅戒指，俾我呢一位尊貴嘅客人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對珠寶嘅分享嘅話，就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記得 follow 我啦。